我懷疑有條友喺度屙屎嚟嘅。晏晝又繼續做咕喱，色雞翼、梅窩肉、菜同埋飯。之後就繼續出餅仔，日日都係做呢啲，大家都係睇呢啲。咁呢度又整好咗啦，到時候倒水嚟。我懷疑有條友喺度屙屎嚟嘅。膠水，咁啊繼續打餅仔。之後就開始做咕喱啦，搬都搬死人。整咗劈泥喺度，壓翻平佢。呢邊啲餅仔又打好晒啦，好打晒啲餅仔啦，呢邊都封咗，真係玩死人啊！搬料，呢個今朝做嘅地方。好好，我出。